안녕하세요，今日咧要分享一個釜山魚糕嘅魚漿製作。器材嘅限制，所以先做一個簡單迷你版先。如果大家唔係好似我咁孤寒，想用少啲油呢，可以用大鍋去炸嘅，就可以做啲大條啲、長條嘅釜山魚糕啦。如果咧你有玉子燒嗰個平底鍋呢，就可以做方形嘅魚糕啦。美少女淨係用咗部分魚漿嚟炸，剩翻嗰啲呢就做咗煎魚餅同埋釀矮瓜嘅。呢部影片呢，最主要就係介紹魚漿嘅做法，同埋呢點樣炸呢啲嘅魚糕嘅。好，講下材料先。首先呢，我哋係有 cod 急凍魚柳180克。蝦去殼嘅90克，木薯粉55克，粟粉1湯匙，鹽約1茶匙，糖1茶匙，大地魚粉半茶匙，跟住白胡椒粉適量，金筍絲25克，蔥1條，蒜頭1粒，仲有油1湯匙，我就用牛油果油啦。跟住仲有蛋白1個，唔使太大嘅，冰水約1湯匙。好，嚟到做法啦，我哋呢首先切蔥，將啲蔥呢略為切碎得噶啦，唔使切得太幼嘅，我哋略為切碎，將蔥白同埋青蔥部分分開就可以啦。因為呢，我哋落蔥嘅時候呢，會分開2次唔同時間落嘅。好，切好蔥之後呢，我哋處理啲蝦。啲蝦呢要去腸，略為沖洗一下得噶啦，唔使沖得太犀利嘅。記得抹乾水。咁呢個超市買嚟嘅蝦呢都比較乾淨，不過就尾部有少少長。其實呢，韓國人嗰個版本呢係擺魷魚同埋蝦，不過我買唔到啊，就淨係得蝦啦。好。而家呢，我哋處理啲魚，啲魚呢就唔使全解凍嘅，我哋呢解凍到可以切到落去就 OK 啦。咁我哋將魚切成小塊啦。好，準備攪拌機，將啲魚同埋蝦都掉晒落去。掉晒落去之後呢，我哋將調味料鹽、糖、白胡椒粉、大地魚粉都倒埋落去。跟住我哋加啲油，加咗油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打啦。稍微打下，打到呢，佢起膠啦。其實你見到嘅，好快脆就打到起膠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呢，可以加埋蛋白、木薯粉同埋粟粉、蒜頭、蔥白、冰水。好，咁我哋再次攪拌。好，我哋快速打勻。其實呢，美少女呢部機呢都冇乜速度嘅控制噶，只係靠目測嘅啫。我哋見到粉呢都差唔多撈勻咗呢，我哋再次打開檢查一下，好啦喎。咁我哋呢而家呢就將啲金筍絲啦同埋青蔥碎呢都放埋落去啦。跟住我哋繼續攪。呢次呢其實唔使攪太耐嘅，唔使1分鐘都可以。到咁上下呢，我哋打開嚟睇下有冇剩翻啲冇攪好嘅金筍絲啊、蔥嗰啲嘢，我哋就撥翻埋去，再打一下就得啦。好，打完之後呢，自己拌勻佢，撈一撈佢。嗱，見到呢種狀態呢就可以啦。太稀嘅話呢，就會比較難控制嗰個炸嘅。如果好稀嘅話呢，你做煎嘅呢，都其實仲可以，但係
做炸嗰個呢就會比較難。好，去準備一下油炸工具先。我哋需要一個14cm 嘅單柄鍋，因為慳油啊。咁不過呢，用呢個單柄鍋都好啦，都要用起碼1寸多啲嘅油先至夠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燒熱油到攝氏160度，我就用溫度計嘅，你可以用木筷子都得。見到好多泡嘅時候呢，就啱啦。我哋需要呢一個腸粉刮同埋一把刀。其實鑊鏟都得噶。好，開始炸啦。咁我哋滗啲魚漿上去，然之後呢就咁撥落去啲油度就得噶啦。好，咁我哋一次過不能炸太多，因為個鑊唔係好夠大。如果手藝好，可以做精緻啲，好似我咁啊。好啦，我比較隨性嘅，就咁就得啦。好啦，其實呢個份量呢，可以做36條左右啦。咁不過今次美少女淨係炸咗10條啫，剩低嗰啲呢，我就做咗煎魚餅同埋洋茄子。下次會同大家分享下。記得繼續點讚，仲有訂閱啦，多謝晒。好，都炸得差不多啦，我哋炸至微微金黃就可以啦。發脹同浮起嚟，其實就差唔多噶啦，唔使炸到太深色噶。上碟之後就會變深色一啲噶啦。好，炸埋第二批先，都係咁啦。略為修整一下，撥落去。嗱，如果想快嘅呢，就唔好炸啦，煎仲快。可以一次煎多幾塊嘛。好，都差不多啦。我哋呢，上碟，用廚子吸一下油先。好啦，吸完啦。咁呢，哇，好香啊！做好啦。韓式嘅食法呢，就會配茄汁嘅，咁不過呢，我就中意食辣椒醬啦，所以呢，我都加咗一啲辣椒醬去拌食嘅。咁其實釜山魚糕呢，有好多種唔同形狀嘅，咁我哋常見就係一塊塊嗰啲啦，咁有啲係條狀啦，咁大家呢，可以按自己嘅喜好啦，做自己中意嘅形狀嘅魚糕就可以啦。多謝收睇，記得多多鼓勵支持 ，subscribe、like and share 啊！多謝晒，拜拜。